好似平時揸車嘅時候呢，我哋覺得我哋架車用咗幾年之後，突然間油好大啦，同埋加唔起油啦，有時窒油啦，咁我哋就注意下，應該要洗缸內嘅積碳、火花塞啦，呢幾樣係好重要嘅。依家亞爾法呢，就係話油好大咗啦，同埋加唔起油啦，發動機震啦。我哋問一問我哋嘅峰哥，依架車係點樣幫佢處理？咁呢一台車咧，我哋師傅檢查出嚟咧係佢缸內積碳太多太厚啦咁我哋就會安排一個缸內清洗嘅，咁會使用到我哋嘅動態儀器去清洗嘅。我哋呢個係發動機嘅動態機啦，藥水去幫佢洗入邊嘅積碳嘅喎，唔係咁吹下就冇用嘅。一定要有我哋個專用嘅藥水啦，同埋專用嘅設備啦。睇得入邊清清楚楚。洗完之後咧，呢架車咧佢會爽啦，同埋加油同原先個新嘅發動機係冇乜區別。起碼慳油啦，動力好咗啦，同埋發動機要定時保養。你睇依家我哋好清晰咁見到入邊有冇嘢啦，同埋爛唔爛撻啦。我哋呢度咧就好清晰咁俾你睇住，或者洗完之後、洗完之前，我哋都好清晰俾個車主睇見我哋係點樣做嘢嘅。